蚊，588蚊，你買翻屋企送人，我都可以認，我只係都要你送到值得，喂，送到抵到爛嗰種。喂，阿姐姐，呢個你咪講話係羅冰嘅，其實如果其他地方講已經係就正當冰。佢羅冰得㗎啦，就當佢羅冰得㗎啦。U 姐，我同你講，今日啲價就係慶祝你3週年，多謝啊，祝大家1095日嘅所有嘅寶寶 BB 們快樂，3週年快樂 ！TK10 直接加1，只有5個名額，俾完錢就冇噶啦，只有5個名額㗎咋。買幾條碟帶啦，所見即所得。你哋而家見到有幾多條就只有幾多條。你哋而家見到紫琪手上嘅幾 mm 卡3 mm， 3mm 細細粒㗎小米珠，呢個係小米珠嚟嘅。係啊，小米珠啊。係啦 ，TK10 588蚊，哇！呢個求其帶都靚。求其帶點樣帶都好睇，真係求其帶，真係點樣帶都好睇。喂，我就咁着件衫帶都靚啦，着 T 恤帶我諗都靚。係啊。嗱，呢個係 TK10 588蚊嗱，自己打啦。攞盤嗰啲嘢嚟。自己打關鍵字啦，自己去俾錢，因為數量好少啊呢個。得唔得？好啦，嗱，數量超級少啊。好，我呢個真係黐線。靚唔靚？得唔得？588蚊。得5條㗎咋，打完就冇㗎啦。只有5條咋，冇啦。攞埋嚟啦，攞去邊喎？只有5條，只有5條，冇啦，真係冇啦。有冇人今日喺度等緊呢啲嘢嘅？哇！戒指啊！唔係好靚啫嘛，一般般靚啫嘛。哇！黃翡翠有冇炮仔要呢啲啊？唔係好靚啫嘛，玻璃啊，唔係好靚啫嘛，一般般靚啫嘛，少少靚咯，濕碎靚咯。哇！唔係好靚啫嘛。呢啲係重箱喎，18K 包廂，金箱都傷咗成皮幾兩皮嘢。18K 嘅包廂喎，金箱都傷皮幾兩皮嘢。哇！有冇啲炮仔一直以嚟想要呢啲啊？哇！真係翡翠啦！天然緬甸 A 貨翡翠，緬甸翡翠天然 A 貨。呢真係頂級嘅翡翠啊！靚唔靚啊？夠唔夠靚啊？有冇朋友仔想要呢啲啊？靚唔靚啊？靚，打個靚字先。呢啲中唔中意啊？哇！呢個係咪玻璃啊？啊，係玻璃啊！靚唔靚？都係玻璃，今日啲玻璃好勁啊！今日啲玻璃波到你隻眼啊！呢啲叫玻璃，強唔強？呢啲叫玻璃種玻璃，好強大。仲有一件麥翠，哇！麥翠犀利啦！麥翠同烏雞係兩回事嚟㗎啦嚇。麥翠係真真正正嘅麥翠啊！礦主嘅眼淚，翡翠礦主嘅眼淚，好難有啊！非常非常之難有啊，唔係好難有啊！再睇埋呢粒，好靚啊！呢個佛光，再睇埋呢粒，呢個佛光係玻璃嚟，無敵啦！玻璃木蠟雪花面。真正嘅玻璃木蠟雪花面，頂級嘅玻璃種，仲要上面嗰粒翡翠，同埋人哋范冰冰手上嗰個戒指有得一揮噶啦，呢啲仲有隻眼都有一揮，靚過隻眼啊！今日咧靚啊！今日咧你哋話想知期幾點出咧，我就幾點出，但係我肯定會出啊！使唔使強添啊？強都出埋，強咩啊？強啊！好強，好靚啊！係咪好靚啊？平時你知唔知頭先子琪拎出嚟俾大家睇嗰啲嘢咧？唔係咁容易咁輕易能夠睇得到㗎，係有錢買唔到嘅，冇㗎，攞多盤嚟咯，真係冇啊！呢啲唔係同你講玩喎，呢啲唔係同你講笑啊！靚唔靚啊？即係咁小朋友仔話靚做咩？其他朋友仔去晒邊啊？唔靚咪唔買咯。哇！冇所謂㗎，呢啲綠，反正你都知㗎，子琪今日都冇諗住買幾多，呢啲真係絕啊！真係哇哇聲啊！絕唔絕啊？都冇諗住買幾多，呢啲咧。好靚啊！哦，咁樣俾翻佢先，嚟點樣？想唔想要啊？你哋覺得點樣？想唔想繼續 show 俾大家望望啊？俾大家嚟一啲眼球嘅爆炸！哇！玻璃豆最大翡翠啊！綠色嗰粒係翡翠嚟㗎。係啊，綠色嗰粒就係翡翠，呢粒又係玻璃豆。好靚！今日啲玻璃啊！勁唔係冰啊，係玻璃啊！勁到飛起啊！你睇再睇埋呢個，有啲玻璃，好多玻璃今日基本高質嘅玻璃。哇！仲有一個好靚嘅胸針，俾你睇個胸針。黃翡胸針可以直接戴嘅，戴喺呢度，佢亦都可以做吊墜放喺度，然之後咧夾喺個頭度做髮夾。
都 OK。黃翡翠做髮夾，係啊，呢個可以做髮夾嘅。到時候咧，我要影藝術相嘅時候。係咪蜜礦啊？好靚啊！麥翠啊，唔係麥礦啊，麥翠啊，麥翠啊，唔係麥礦啊。喂 Kitty 啊，蜜翠嚟㗎。唔係麥礦啊。你知唔知嗰個係眼淚級啊？即係好難有啊！你嗱打面啊，打面啊，成日話想個名要。係信心嘅保證，多謝多謝晒。多謝我哋嘅 Sandy Show。哇！你呢個打面啊，絕世好肉嚇，優姐成日話俾你聽，靚到撐到暈咗啦！一生人一定要買蛋面，呢個一定要買無時牌，一定要奶粉，一定要買福瓜，係一定要買蛋面。一定要買平安卡。蛋面係保值度係極之高啊！蛋面啊，真係唔係同你講玩蛋面戴10年、戴20年、戴30年，你都喺度。哇！玻璃木蠟雪花面，呢啲係18K 金嘅重箱啊，鑲埋啦，厚金雙合，厚金雙合啊！嗱，仲有呢粒豆勁到飛起啊！我好中意呢粒，呢粒係玻璃起鋼嘅木蠟雪花面，我今日好中意呢粒啲木蠟雪花面起。呢粒好靚，仲有一粒山水牌，我呢個簡直黐線。再 show 埋俾你。你知唔知我話呢個係咩啊？呢個冬瓜。冬